啊！我再玩郵輪，睇下郵輪先。郵輪假期正式開始。哇！而家已經係升到最高啦，見到成座船咯。哇！呢度冇咁重嘅，好似鐵達尼號咁喎呢度。你如果有啲做開運動人咧，朝早咧，你跟住呢個緩跑徑跑步。今日我哋喺濟州島咧，總共有6個半小時可以去玩。噠噠嚟到濟州島，好撚好食嗰啲嘢就。後面呢一座勁巨大嘅建築物咧，就係我哋今次嘅郵輪啦。我哋嘅主角 Royal Caribbean 海洋光譜號 Spectrum of the Seas 嘅宏偉好高16層。今次我哋就會喺上海上船4日3夜，其中一站咧就會落去濟州島嘅。好消息就係海洋光譜號今年11月至到2026年嘅1月咧，就會重返香港呢個母港，喺香港啟程出發去日本啊、台灣啊、越南等等嘅航線，大家密切留意。咁呢一條片咧，你哋可以跟我睇一睇呢個船有啲咩咁好玩先。我已經成功登上船啦！成個流程咧都好快，一去到咧我哋放低咗啲行李咧，佢就會有專人幫我哋送上房間嘅。嚟到呢架船真係極度宏偉咯！而家咧我哋就準備去我哋嘅房間。等等，呢個就係我哋嘅房間啊！入面咧都好新淨。點解唔係講去我哋間房，而去我哋間房間？正啊！你睇下呢個小房間，然後咧佢呢度側邊都係有啲櫃啊，即係啲衣櫃咧係好實。見到佢呢個衣櫃，我就諗起我而家個衣櫃仆佢個隔離放喺度。然後咧佢呢度側邊都係有啲櫃啊，即係啲衣櫃咧係好實用嘅。我哋仲有一個梳化位，哇唔錯喎！呢度仲有一個小梳妝台嘅位置。最正就係今次梗係要 book 呢一個海景露台房。